城市之下，聲音無處不在。我哋特唔特別呢？就唔係好特別嘅，我哋覺得。隨心細聽，時代樂章。對於我哋個人嚟講，咪特別咯，因為係我哋5個人中意嘅嘢砌埋出嚟。最爽嗰位係有時真係放完工去夾 band，有時個人即係冇咁精神啊，或者冇咁多諗法，會悶咯。有時會覺得，跟住就會算啦，休息啦咁樣。即係你冇可能你第一次用你嘅熱誠，但係你第二次、第三次你再咁累積落去，其實都係即係喺香港冇 profit 就好難生存落去咁樣。一齊打開16段樂章，細味當下嘅風景。Hello，大家好，我哋係 Lucy Express， 我係 Kim， 我彈 synth 嘅。我係 Andy， 我係彈吉他嘅。我係卓雲彈 bass 嘅，我係 Sky 彈吉他嘅，我係卓偉，我負責打鼓嘅。好，我哋就係2014年成立嘅。我哋出咗一隻 EP 啦，出咗一隻黑膠 single， 一隻 cassette 嘅 single， 同埋嚟緊會出一隻10首歌嘅 album。我哋嘅類型咧就大家我哋5個人中意嘅類型啦，咁就有 shoegaze 啦、dream pop 啦、new wave 啦，仲有indie pop 啦之類嗰啲好多。咁主要都係呢幾類啦。因為我又要講下，我哋好早期咧，我第一次同卓宏、卓偉3個夾嘅時候咧，我哋 cover 咗好多歌啊！一開頭會 cover Joy Division 啊、Nirvana 啊、Red Hot Chili Peppers 啊、Muse 啊，總之係好似新手夾 band 嗰個 package 都夾咗好多咁樣嘅。咁當我發覺我同卓宏、卓偉夾咗一段時間嘅時候咧，我哋就開始不停 cover 唔同類型嘅歌啦。咁但係就開始想寫自己嘅歌嘅時候咧，就發覺呢個方向好似冇乜喎。咁不如就揾埋阿 Kim 入嚟啦，咁最尾就揾埋 Sky。咁但係入到嚟嘅時候咧，大家就好似揾到一個共同嘅音樂類型咯，就係頭先阿 Kim 講Sky 講嘅 shoegaze 啊、dream pop 啊、new wave 嘅音樂類型咯。我去台灣旅行啦，咁就聽咗啲 live show 啦，咁啊聽到隊 band 啦，咁樣咧就聽到佢哋啲音樂咧就喺香港好少聽嘅，咁就有啲好嘈好拆嘅聲咁樣，咁就喺個底度咁樣嘅，但係有好大嘅 reverb 嘅 vocal 咁樣就聽就覺得好正，跟住咧就去 CD 鋪啦，咁啊聽有啲咩新歌聽啦，咁就見到Dive 嘅碟，即係第一隻 album 咧就出叫 Ocean 嘅，咁就聽落去咧，又咁似頭先聽類似嗰啲嘢，又係有少少拆聲啊，跟住又好大 reverb 嘅 vocal 啊，咁但係又唔係好出嘅 vocal 聲嘅，咁就聽落就開始去揾呢種音樂叫咩類型，跟住就聽到隔離就有一隻 My Bloody Valentine 喺度，咁就呢個 My Bloody Valentine 就大家都知道係好正宗嘅 shoegaze啦，咁就一聽哇係比Dive 更加嘈，更加震撼嘅，一聽落去，哇咩事？點解我完全好似聽唔到嘢咁樣？跟住咧就開始就買咗2隻碟，但唔知點解佢推介我就買咗啦。咁就喺巴士啊嗰啲就真係認真去聽下佢點解推介呢啲嘢咁啦。咁就聽到就原來咁嘈入面係有啲好靚嘅 melody 喺入面咁樣嘅嗰種感覺，所以就覺得呢啲要深入去聽先聽到嗰種感覺好正，係啊。如果 shoegaze 呢個類型咧，就應該影響得我自己最深，就 My Bloody Valentine。咁就仲有其他啦 ，Slow Dive 啦，都係啲好喺 shoegaze genre 裏邊已經係好出名嘅 band 啦。咁另外 New Wave 就真係好影響得我好深，就係 New Order 啦，係啦。咁就好影響到我點樣喺一首歌裏邊可能會有upbeat 嘅感覺，好輕快嘅感覺，但係聽出嚟係有種淡然嘅唔開心咯。當我真正去即係聽耐咗 shoegaze 嘅時候咧，我會發覺我越嚟越更加喺呢一刻嘅時候，更加欣賞佢喺一首歌裏邊好微妙嘅變化。譬如佢首歌直頭去到
mixing 嘅時候，哇！成首歌可能一樣咁滯嘅，但係佢可能去到某一 part 咧，佢會突然間某啲譬如低音嘅 frequency 會大咗，某啲可能某啲 frequency 會出咗，咁我覺得我完全未見過有呢個情況喺一首歌裏邊咯。通常我哋創作嘅假設係寫一首歌出嚟嗰陣時啦，通常都係可能 jam 下，之後再睇下有啲咩元素係大家中意嘅，或者大家係好 insist 想嗰個元素喺嗰首歌入邊嘅。咁我哋就即係有一個譬如有一個 lead 出現咗，咁我哋就可以圍繞住嗰個 lead 嚟寫一首歌出嚟咯。係啦，就好似阿 Q 咁講，就好似通常有陣時我哋有一個人啦有靈感，咁可能有一句 melody 或者有一句樂器嘅 line， 咁大家就彈出嚟，就可能將自己心裏邊對呢句樂器嘅 line 嘅諗法就逐層咁加上去咯。咁所以就通常就唔係作好晒成首歌，可能係大家就用靈感嘅感覺逐句加上去咯，好似對答咁咯。我聽到佢彈嗰樣嘢，我就會會改自己嘅嘢去不停咁一層加上去。阿 Do 係應該係一個零鐘嘅咋，個零兩個鐘嘅咋，我記得。食完飯上嚟，跟住彈到個 lead， 跟住大家好似勁快就搞掂咗啦。有啲歌係到而家都未搞掂，由夾 band 到而家都未搞掂，到而家都未搞掂。係啊。我覺得音樂上嘅成長係除咗喺編曲上邊，我哋自己對聲音揀聲嘅運用啦，同埋喺 mixing 上邊嘅唔可以話係好進步得好多，但係可能知嘅嘢多咗，咁就會影響咗我哋自己揀聲啊，或者同另一樣樂器夾嘅時候選擇聲音或者彈啲乜嘢嘅時候，喺編曲上面有啲進步咯。即係好似而家會聽翻以前自己嘅歌會可能有啲位好似如果係而家嘅自己，就未必會寫到以前嘅歌咁樣咯。有兩首歌就比較風格上有啲唔同嘅，就係最新嗰兩首。分別係 Love Atom 同埋 Hotel 65。係啊，咁就呢兩首歌就見證住我哋風格上嘅成長，即係好似頭先 Andy 所講嘅嘢啊，即係話我哋點樣運用唔同嘅聲音啊，每個人揀聲又唔同咗啊，咁樣呢兩首歌就充分表現出頭先佢所講嘅改變。我哋特唔特別咧，就唔係好特別嘅，我哋覺得特別對於我哋個人嚟講咪特別咯，因為係我哋5個人中意嘅嘢砌埋出嚟，咁就即係對於我嚟講咁梗係特別啦。咁對於其他人嚟講咁就唔係好知啦。
標章、招積、沙塵、菌、積、塵齊齊出現，想輕鬆大掃除，拍實你嘅最佳拍檔，客廳大掃除，一次過對付菌、積、塵，出動萬潔靈輕鬆抹除塵紙拖把，加埋輕鬆抹除塵濕紙，輕鬆除塵，去埋積仲殺菌添。有萬潔靈家居消毒濕紙巾，清香不刺鼻，用嚟抹電腦、玩具同台面，除積兼殺菌。有萬潔靈殺菌去積除塵，輕鬆大掃除，一齊乾淨過新年。我哋第一次玩 live 係2014年嘅 Clockenflap。係啊，我哋係受呢個 Clockenflap 嘅 invitation 去嘅，咁其實都覺得好詫異啊，因為即係我哋嗰陣時其實每年都有睇，即係每年有去啦，加上但係我哋係即係始終比較新嗰陣時，就冇諗過會俾人邀請去玩嗰場 show 咁樣咯。第一次上咁大嘅台，咁就好似係好早場嘅，所以就好似冇乜人睇咁樣嘅，同埋將我哋推前咗咧，搞到更加冇人睇。係。咁咧就表演到唔知尾二嗰首歌就先見到啲人咁樣過嚟咁樣，所以就都幾特別呢個經驗咯。但係我覺得最特別嘅咧係，即係喺嗰個咁少人嚟睇嗰啲咁少人之中咧，係有幾個人係會 keep 住有嚟我哋啲 show 或者 keep 住有 contact 咁樣。因為我哋2019年咧去得比較多地方 tour 啊，咁啱好彩就嗰陣時去咗日本、泰國、越南、英國，咁所以就好似會萌生到我哋上年2020年咧嘅時候就，咁不如試下去遠啲啦，或者去未去過嘅地方，咁就不如試下去美國 tour。點解我就覺得我哋要去西岸咧？係因為我哋咁遠飛到去美國，冇理由淨係玩嗰2場 show 噶嘛，喺紐約嗰度。咁我就覺得橫掂都係啦，不如咁我哋試下睇下揾唔揾到啲 show 啦，喺西岸嗰邊。咁跟住我就即係試下網上面睇下啲 friend 同埋啲 friend 嘅 friend 有冇 contact 可以即係可以令到我哋有 show 出咁啦。咁好榮幸地咧，都係應該如果冇俾呢個疫情取消咗嘅話咧，係其實有5場 show 嘅。我覺得喺香港出 show 同外國出 show 對我嚟講都係一樣咁緊張。如果喺外國玩 live 咧，我通常就喺唔同都係唔同國家嘅。有啲譬如係好似酒吧嘅形式啦，唔係 festival 形式嘅咧，咁可能啲人已經好飲到好多或者好亢奮嘅時候咧，我可能有個位置係我哋有個位置係 shoegaze 啲，即係可能 noise 啲嘅，一踩落去咧，啲人就會大叫。就會係啦，好興奮咁樣。我會覺得之前我哋喺泰國一場玩嘅 festival 啦，咁佢喺一啲郊外出面嘅，跟住咧就我哋玩嗰個場係冇電啊嘛，係嘛？落雨。係落雨，跟住就係啦跳電，跟住我哋就 delay 咗好耐，跟住嗰啲工作人員都搞咗好耐啦。但係我記得最尾就好似啲觀眾都等咗一段好長嘅時間，跟住到我哋真係 on stage 嘅時候，佢哋就好即係好熱烈咁樣歡迎咯。嗰陣就係啦。我其實都係泰國嗰場啦，因為喺我嗰個位咧，即係我負責打鼓啦。喺我嗰位搬咗去個車庫嘅時候咧，已經係本身可能你喺台上面做打鼓嗰個人可能會有啲地氈啊，或者有啲咪會 set 好咗俾你，係好好嘅。我去到嗰度已經係一個石地，係每踩啲嘢係跣嚟跣去啊咁樣樣，跟住又好熱，又即係嗰個氣氛係我覺得又玩咁多場 show 以嚟係最好咯。已經係覺得好似冇即係啲嘢冇收咪都唔緊要啦，即係已經係你嘅360度都有人。通常你喺個台上面玩嘅時候做鼓手咧，後邊唔會有人，但係嗰一刻係連後邊我都企咗人。係比較難忘啲。我記得我哋夾 band 啱啱
早期少少，應該係2012年啦，2012、13年嘅時候，我哋夾嘅時候咧，有一段時間係好迷失嗰個方向啊，即係大家想嘗試寫自己嘅歌，寫自己嘅歌嘅時候咧，揾唔到一個大家都滿意嘅聲啦、編曲啦、方向啦。咁因為嗰陣時大家返 shift 啊或者返夜班，咁所以有陣時可能係凌晨12點，可能2點先開始夾嘅，但係大家夾時間好難，咁可能夾到2個鐘嘅啫。咁可能4點凌晨就要喺上邊喺 studio 度瞓覺，跟住瞓醒又返工咁樣咯。但係結果係可能乜都冇做過嘅，咁就嗰陣時嗰一刻會沮喪啲咯。沮喪嗰位係有時真係放完工去夾 band，有時個人即係冇咁精神啊，或者冇咁多諗法嘅時候就會悶咯，有時會覺得，跟住就會算啦，休息啦咁樣。不過解決嗰個方法，我哋而家已經揾到嗰個解決方法啦，就係將你諗唔到嗰啲歌咧 hold 住先。跟住係啦，做第2首先。跟住我哋而家睇翻以前嘅歌咧，可能覺得哇，有啲位好似有問題喎。咁當發現到個問題嘅時候就好啦，就知道有啲咩可以改咯。咁以前嘅歌就可以用而家嘅程度嘅方式去重新編過或者改翻咯。咁就我覺得都係難嘅，香港夾 band 咁都係地方問題啦。咁就始終地方貴啦，同埋如果我哋即係話有做嘢就話負擔得到咁。如果你話中學生想夾 band 咁就想有自己嘅地方就更加難。我就覺得夾 band 嚟講喺香港會有2個主要啲，即係又唔係主要，即係普遍啲嘅問題係一來演出嘅機會比較少啦，即係我自己嚟講，即係例如你喺其他地方佢哋搞一場 show，佢哋都係同酒吧即係 split 翻咁樣，咁佢哋相對上整一個 event 出嚟嘅成本就相對上輕鬆啲咯。咁而喺香港，我就覺得即係想搞呢種 event 嘅門檻就相對上高好多，即係搞手都要諗翻點樣去 balance，即係你冇可能你第一次用你嘅熱誠，但係你第2次、第3次你再咁累積落去，其實都係咯，即係你冇即係喺香港冇 profit 就好難生存落去咁樣。我覺得喺香港夾 band 其實相對喺其他地方唔難，因為我哋有陣時有幫啲外國 band support 嘅時候咧，我會見到佢哋嗰啲成員係住得好遠，佢哋有啲可能係住唔同國家添。咁就係因為佢哋可能住唔同國家，所以因為個地域問題，咁所以佢哋就有機會要可能做完一隻碟就要解散或者換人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喺香港除咗嗰個夾嗰個地方啦，如果揾到個地方之後，咁大家住都係咁近咧，我覺得係唔難，因為個地域可以令到大家容易去練習啊、錄音啊、做好多嘢咯。